又叫做大街。每個人實在孤獨，每個後生仔畢業只會諗住政府工。每當有人問我的失業係咪有咩苦衷，每當你問我嚟自邊，我攞住張澳門通。每個人實在孤獨，每個後生仔畢業只會諗住政府工。每當你問我喺度賭錢會唔會變咗個富翁，每當你問我 freestyle 我一直融入喺生活中。For real， 即社會冇嘢錯，有問題自然會有人卸膊。我們嘅人生數得個且過，定係結束於一場車禍。平時好中意抄牌 bro， 有本事幫我交埋組。佢哋問我點解玩音樂要咁努力，為咗證明可以揾到食。That's how I go through the pain， 食安眠藥食到抗藥性。有人結婚淨係為咗張證，冇人留意澳門電影上映。爛咗嘅路周圍都係，開始以為我哋有幾高貴。發展上經濟唯有靠賭收，越嚟越多遊客，越嚟越少鋪走啊。不如放鬆下。做幾多人講廣東話，坐高位做個朗誦家，真心嗰啲嘢自己講唔通啊。04年喺度出世，老師話我一係成日叫我去佛跑，詳細介紹我叫 EN， 後面永遠放唔係靠。每個人實在孤獨，每個後生仔畢業只會諗住政府工。每當有人問我的失業係咪有咩苦衷，每當你